總樓價40萬，買商場上蓋，隔離仲要係鐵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康華地產 Andy 姐。嗱，而家經我哋公司成交嘅話咧，我哋公司會贈翻3年嘅管理費俾業主嘅。又或者咧有啲乜嘢咧，隨時可以上翻嚟我哋南豐中心6187室上嚟攞翻資料啦。當然亦都可以打呢個電話直接揾翻我 Andy 姐嘅。嗱，今日我 Andy 姐咧帶大家去睇一個中山嘅樓盤。咁呢個樓盤咧價錢好平嘅啫，總樓價40萬啊，唔係首期啊。咁而且咧係一個大型商場上蓋，隔離就係鐵路。咁個鐵路咧我哋可以直接去廣州咧，都係講緊3個字嘅時間，而且仲係現樓。咁乜嘢樓盤咧？我轉頭先開估。咁而家我個位置咧就係呢個羅湖嘅大劇院地鐵站 F 出口，咁一陣間咧我就會上一架咧網約巴士，咁我睇一睇咧呢架巴士嘅車程咧，直接去到呢個樓盤要幾耐嘅，咁我哋轉頭見啦。嗱，咁而家我哋就上到呢個巴士啦，咁呢個巴士咧就非常之乾淨嘅，同埋冷氣係非常之勁嘅，非常之舒服啦。咁同埋咧而家個時間咧就係8點20分啦，8點20分，8點21啦，而家啱啱開車嘅啫，仲喺大劇院嗰度附近。咁就而家我就喺呢個大劇院出發啦。咁其實呢啲巴士咧有好多個站點可以上到車嘅。咁譬如有福田口岸啦，有大運啦，有寶安啊等等。咁啊視乎你身處邊個位置啦。咁我就選擇咗喺呢個羅湖嘅大劇院。咁同埋咧落車嘅位置亦都係非常之多嘅，因為佢每一日咧都好多班車。咁但係去嘅地方都係唔同嘅。咁就要大家留意啦。咁有啲車咧就去石岐啊、東區啊、小欖啊、三鄉啊、坦洲啊、南頭啊等等咁樣嘅。咁就架車都唔同嘅，所以大家要自己揀啱翻嗰個班次啦。咁而家我嘅目的地咧就係呢個中山嘅南頭。咁究竟要幾耐車程咧？咁我哋轉頭落車再見啦。Andy，你過緊嚟喎。係啊，嗱，匯合啦，喺呢度，冇錯。嗱，啱啱我喺羅湖咧就8點20分上車嘅，咁而家咧就10點50分。係啦，即係2個半鐘。2個半鐘。係啦，你話係咪好快？唔算咁，但係咧，如果你話真係坐呢啲巴士，我建議咧都係喺福田又或者咧深圳灣嗰邊坐咁就會快啲。羅湖咧確實係要2個半鐘嘅。車係咪啊？應該少少塞啦咁，同埋前面咧三角嗰度咧有整緊路嗰度都塞一塞嘅。咁但係如果福田嘅話，又或者深圳灣嗰邊咧前海嗰邊啦，就會快啲啦咁，同埋如果你唔想坐巴士嘅話，亦都可以坐呢啲咁嘅鐵路啦。咁啊有呢個城軌，咁啊可以去翻呢個中山北站。又或者廣州南站嗰邊，咁啊轉翻高鐵嘅話咧，翻去我哋嘅深圳北，又或者西九龍咧，都係好快嘅咁啊唔需要話咁耐嘅時間啦。又或者我哋本身屋苑樓下咧，就已經係有直通巴咧，亦都可以直接翻香港噶啦。咁都有幾個選擇嘅，咁啊睇視乎你哋中意邊個方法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嗰個城軌啦。咁啊我哋去翻呢個廣州又好，去翻呢個珠海又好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嗱咁同埋咧呢度身後邊呢個就係咧嗰個我哋今日介紹個項目嘅商場，就係一個超大型60萬平方嘅一個海亞繽紛城嘅商場。開咗業未先？開咗㗎啦，1期已經係營緊業㗎啦，佢2期咧仲搞緊，咁但係咧應該都好快㗎啦。咁啊開完之後咧就一個超巨型嘅商場啦，仲大過你深圳嗰啲啊。咁同埋咧嗱呢度咧就係嗰啲公寓啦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產品咧就最主要係呢啲咁嘅細積，好抵玩，40萬到已經係有交易㗎啦。40萬買到？係啦，冇錯。堅啊！堅嗱，咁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哋入呢個銷售中心了解下先好嘛？好啊！咁我入到嚟呢個銷售中心啦，咁我再補充一下嗰個交通啦。啱啱我就講過啦，話可以由羅湖嗰度直接坐嗰啲巴士嚟呢度啦，但係就唔建議遠少少，因為就咁其實咧喺福田又或者咧喺呢個前海坐咧就會快好多嘅。前海咧個半鐘都可以到㗎啦，福田咧我估係2個鐘到，亦都到嘅。咁呢個係嗰個咩巴士啦，網約巴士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其實可以咧坐船嘅。咁我哋樓盤咧去呢個中山港都係講緊9個字到嘅時間，跟住咧中山港坐翻船去呢個中港城，咁啊大概1個鐘到啦，咁都係個零鐘就可以去到市區㗎啦。另外亦都可以咧坐翻高鐵啦，啱啱都講過㗎啦，可以去呢個南頭站嘅城軌，就轉翻去呢個廣州南站啦，又或者可以嚟到我哋呢個中山北站咁啊可以再接駁翻呢個高鐵，就可以翻到我哋呢個深圳北同埋呢個西九龍。其實去容桂站都得㗎，可以轉車嘅。係啦，容桂站咧就會密啲，因為呢個站咧就會再早期少少嘅。咁我哋去容桂站呢個已經係順德嚟㗎啦，都係講緊2個字到嘅時間就可以到㗎啦，快過我哋去石岐咁，同埋亦都可以選擇咧嚟到呢個珠海站啦搭嗰個城軌，跟住再轉翻咧我哋嗰啲金巴啦，咁啊可以直接喺呢個港珠澳大橋過翻去我哋呢個東涌嗰邊嘅。係啦，其實要搭滴滴㗎。係啦，中間呢個搏一搏滴滴啦，咁都係講緊10零蚊，係啦，10零蚊嘅事嚟嘅啫，冇錯。咁我哋再過一個嚟睇睇呢邊啦。嗱呢度都講咗㗎啦，其實咧都係建議喺福田啊、深圳灣、前海一帶上翻車啦。羅湖就真係唔建議㗎啦，差唔多要2個半鐘甚至乎以上嘅。係冇錯咁同埋輕軌啦，咁我哋南頭站去翻廣州都係講緊3個字到嘅時間，跟住廣州南再去翻西九都係講緊48分鐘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嘅話咧，高鐵、鐵路係最方便、最舒服㗎啦。大致上嗰個交通嘅情況咧就係咁樣啦。嗱，沙盤就交俾 Tony 你啦。好啊，好啦，唔該晒 Andy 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海亞繽紛城嘅沙盤啦。咁我哋見到咧呢個超級大型嘅商場。
60萬平米㗎，已經一期已經開晒業㗎啦。咁呢一座就係寫字樓展覽會，係啦，洲際酒店係啦，全部好 high 卡嘅物業嚟嘅。咁係啦，呢度咧就係空中花園，咁遠處咧就係一個滑雪場嚟嘅。冰雪世界係啦，冰雪世界，不過而家未開業，仲整緊㗎，動緊工嘅。咁我哋睇翻嗱呢一邊咧就係海濱分城啲住宅嚟嘅，已經沽清㗎啦，係啦，沽清㗎啦。仲有啲180平方嘅單位，冇單價要13,000蚊，同埋無批㗎。而家賣緊4棟，同埋嗰邊嘅9棟，係啦9棟。中間呢度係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會上咗去9棟先啦，我同 Andy 嚇上咗9棟先，睇一隻積咧係4棟都冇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再最尾去翻4棟，睇啲細積同埋兩房單位嘅。好啊，個價錢絕對美麗，好嘛？係啦，冇錯啦，而家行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嚟到呢個第9座嘅大堂啦，咁而家我哋就上去睇呢個示範單位嘅。嗱，咁呢度管理費咧就係3個8一個平方嘅。誒，點撳唔到嘅？喂，醒啲啦！喂，原來喺呢度，唔該曬，嘟一嘟，跟住攝像頭。都 OK。咁 OK 啦，咁啊唔會有插入嚟啦。係啦。係嘛？安全都幾高。嗱，3個8一個平方嘅管理費，咁啊抵玩，同埋而家係送1年嘅管理費嘅發展商。嗱，咁而家咧我哋第9座咧，咁啊睇一個咧好唯一嘅一個單位，究竟點樣唯一咧？我哋而家先過去睇。好。就上到嚟呢個第9座啦，咁啊睇個現樓。咁而家咧我每一層呢度咧係有17個單位，5部 lift 嘅。係啦，咁最高咧就係呢個30樓啦。咁而家我哋個位置就喺13樓嘅。咁我哋第一間睇嘅咧就係呢個54平方嘅單位啦。54平方嘅單位有啲咩特別咧？就係佢70幾以下唯一一處咧係可以通到燃氣嘅單位。咁啊係啦，冇錯，同埋做嗰2房嘅。咁我哋入嚟睇睇啊。嗱，咁而家眼見咧呢個就係嗰個交標嚟㗎啦，就係咁樣交俾你㗎啦。咁啊企缸啦，咁啊洗手盤啊、鏡櫃啊咁樣啦。當然就唔係話好豪華嗰種咁啊，但係實而不華啦。跟住我哋再嚟到呢度一個廳。係啦，一個橫廳咁樣啦。個開間咧，呢度個開間咁啊，大概係2.88米度。咁至於個深度咧，就係嗰個4.19咯。同埋個樓底咧，就大概係3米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再睇睇個廚房。嗱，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L 字形嘅設計啦。咁到時咧3件套都係有啦。咁啊，包括咧呢個抽油煙機、煮食爐同埋嗰個消毒櫃都係老闆牌子嘅。咁同埋到時咧個雪櫃咧亦都可以放翻呢個位置啦，預留咗空間㗎啦。跟住我哋再睇睇呢間房。嗱，呢間咧可以做主人房嘅。夠晒大嘅，咁亦都可以偷埋嗰個窗台位置啦，咁同埋咧，我哋呢個景觀咧就係向翻北嘅，係啦，望翻內園啦，我哋自己屋苑，入住率都高喎，高㗎，嗱對面你睇下見到話全部都係晾晒衫啊、整晒窗簾啊嗰啲咁樣嘅，嗱咁我哋可以過嚟呢邊睇睇啦，咁呢度咧係一個露台嚟㗎，咁啊到時咧放洗衣機啦，同埋可以晾衫啊、擺翻啲雜物啊咁樣啦，咁我哋望翻個景觀都係向北嘅，咁同啱啱嗰間房係一樣啦，咁我哋呢度左手邊咧就係嗰個商場啦。佢總面積咧，呢個商場咧有60萬平方嘅，非常之大嘅一個商場啦，直頭係大添啦，係啊，喺深圳 No.1 添㗎啦，係啊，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個城軌嗰條鐵路啦。嗱呢個方向咧，我哋呢一間咧確實係有啲聲嘅，特別係城軌行過咧係有少少噪音嘅，呢個要留意。不過好彩佢唔係通宵嚇。跟住我哋再嚟睇睇呢間房，嗱佢呢度就間咗間房啦，咁其實兩邊你都可以封晒都得嘅，有權做3房嘅，咁但係就保留翻個露台放雜物啊或者洗衣機就會好啲啦。嗱呢度佢就封做咗一間客房。嗱咁呢一間個價錢咧就係44萬嘅，54平方，唯一一個細單位能夠通到燃氣嘅就係呢一間啦。咁抵？係啊，唯一一間㗎咋，其他嗰啲冇嘅，全部都係用電嘅啫。呢度係可以明火煮食嘅。嗱咁我哋而家再睇下其他嗰啲單位。嗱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4棟咧，再睇一睇現樓啊。咁而家係10樓嘅2房單位，77平方米嘅。呢度咧佢係19間啊，19房。係啦，啱啱講個17房。係嗱，其實呢個間隔咧就非常之好使啊。咁我呢一邊咧就見到啦，係飯廳嚟嘅啦。咁你擺張圓台都冇問題嘅喎，2房係咪啊？都見使嘅。嗱咁過嚟望一望個廚房咧。L 型嘅廚房通埋天然氣啊，咁啊明窗啦出邊露台係啦，民水民電，民水民電冇錯啦。理論上咧77平方以上嗰啲單位先可以通到燃氣嘅，係啱我哋嗰間係滑雪啲嘅啫，冇錯啦，係通唔到嘅。跟住咧我哋睇睇景觀啦，嗱呢邊咧係北向嘅北向嘅，咁個露台咧嗱2房嚟計咧係非常之大㗎啦。咁啊呢度差唔多5、6米㗎啦，嗱見到啦2房嘅，超長。哇3房單位嘅個露台都未必有咁闊落啊！嗱咁我北向嘅景觀咧就係內園啦，一字棚腔嘅內園，都好整齊。喂，呢間好好多，啱啱嗰間咧近嗰個城軌啊。係啊，呢度安靜好多啦，咁嗰邊都係城市景啊，咁啊有啲家鋪啊、食鋪，全部民生嘢全部都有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呢一邊啦，呢一邊嗱眼見咧入伙咧70度啦，7成度，咁啊有啲係吉咗喺度嘅7成度嘅。嗱呢邊就係公寓啦，係啦，中間即係後少少嗰啲咧。呢邊住宅賣晒㗎。係啦，1、2、3全部係公寓，嗰邊就係住宅嚟㗎啦。
係啦，最盡頭嗰啲係。冇錯啦。嗱，跟住過嚟睇一睇兩間房係點樣嘅，同埋睇一睇佢個廁所係點樣。咁而家都係交標嚟㗎啦嚇。補充翻啦，住宅係仲有啲180幾平方嗰啲單位啊，其他嗰啲就賣晒㗎啦。但係咧個單價會到13000嘅，無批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個公寓個性價比就會高好多啦。梗係啦，你自住啫嘛。其實講真，你中山多數都係自住養老退休嘅，第二家園嚟嘅。咁啊嗱，沖涼房企缸，酒店式㗎啦，好闊落㗎啦。咁呢邊啊馬桶咧，馬桶麻麻地普通嘅。唔該咯。係啊，咁呢個係客房咯，我當佢。嗱，客房就唯一不足之處咯，我覺得個採光面又細咗啲，係啦，係啦，細咗啲啦，咁跟住過嚟望望間主人房，嗱，主人房就好明顯啊，大咗啲嘅。咁呢邊係黐咗張牆紙嘅，咁啊四四方方，三邊落床絕對冇問題嘅。咁依然係北向，嗱呢邊嘅採光面咧就大嘅啦。咁佢呢邊嘅窗簾嗰個位咧，全部做齊俾你嘅。同埋呢個方向都係向翻北啦，同個廳嘅景觀係一樣嘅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咁間咩價？一口價60萬。60萬，單價7700蚊到。跟住落嚟咧，睇一間平絕全場嘅一房一廳。平絕全場？係啦。全場喎。係啦，價錢絕對有驚喜嘅一房一廳啊！咁我入嚟睇下先啦。入嚟啦，呢度開間啊，2.9㗎啦已經。即係呢個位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係啦，呢邊客廳個位。進深去到4.7㗎啦，門口到露台呢一邊啊，係啦。咁其實個廳咧就呢邊可以做翻個飯廳，缺點咧就呢度冇採光，到時咧睇下點樣佈置，係啦。過嚟睇一睇間房啊，攝影師。Andy 姐唔係攝影師啊，辛苦你啊，今日客串。係啊。嗱，呢一間就係咁房嚟㗎啦，向北嘅。嗱，通常咧呢啲咁嘅單位咧都係開放式，但係呢度咧係真係有間。有間咁房嘅，而且採光面咧全部有㗎嚇。仲有露台喎。有露台係啦。咁啊，露台同頭先嗰間差唔多嘅，不過都可以過嚟望望啦。呢邊間都係有露台嘅。係啦，洗衣機呢可以擺呢個位置，去水位全部做埋嘅。鳳凰樓層係咪啊？係。而家鳳凰樓個方向咧都係向北。向北。嗱，景觀就內園啦，同埋樓景啦。咁但係就勝在安靜，全場最平。全場最平啊！嗱，緊張嘅一刻到啦。呢一間一房一廳鳳凰樓層36.9萬，搞掂。36萬嗰隻37萬都唔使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一房一廳。向北。向北，冇錯。嗱，如果你話向北唔中意嘅，仲有一間向南嘅 ，Andy 姐同我哋一齊去好唔好？好。嗱咁咧，我哋而家睇呢間咧都係39平方單位，咁啊同啱啱嗰間咧一樣嘅，只不過咧方向唔同啦。咁入到嚟咧呢邊咧個交標亦都係有個鞋櫃嘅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嗰個廚房個位置啦 ，open kitchen。咁啊到時咧2件套都有埋啦。咁但係咧呢啲咁嘅細單位咧係通唔到燃氣嘅，即係冇得明火煮食嚇。咁另外咧呢度咧就係嗰個洗手間啦。咁啊一個企缸個位置啦。以我嘅身形咧就足夠噶啦，跟住就洗手盤。好似我爭啲喎，你爭少少啦。咁同埋咧，啱啱更正翻啦 ，Tony 啱啱講錯咗，話嗰個2.9嘅開間其實咧係2.49嘅啫，係啦，冇錯。我呢個位2.49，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最主要咧就係睇一睇個景觀啦，好嘛？嗱呢個開陽光喎。嗱呢個方向咧係向南嘅，咁望翻咧我哋樓下嗰個商場啦，60萬平方個商場啦，跟住左手邊就係嗰個冰雪世界個鏡頭去嗰度整緊㗎啦，整緊個外牆冰雪世界。係啦，呢度。係啦，跟住前面嗰個就係嗰個城軌嗰條路啦。係。跟住呢邊就係8座啊9座，啱啱我哋去嗰度啦。我哋第一間睇就係嗰度啦，第9座。第9座。跟住咧前邊呢度咧就係洲際酒店，5星級酒店啦，5星級嘅洲際酒店。跟住呢度咧就係嗰個總部啦，嗰個咩賣電器嗰個總部 office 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景觀咧就會開揚啲，咁同埋咧個方向就會更加好，向南嘅。冇錯啦，係咪好想知道個價錢咧？梗係啦。係啦，嗱，如果自己住嘅話咧，我覺得呢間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嚇，咁啊景觀啊方向都會好啲。啊，咁個價錢就係40萬嘅啫，多少少。3萬蚊咧。即係如果你我哋收租嘅，當然係向北㗎啦，就會個回報率會高啲啦。但係自己住嘅話，就呢間好啲。嗱，租金咧一房我哋呢啲單位咧就大概可以租到1500蚊嘅，升咗㗎啦。嚇，之前1300㗎咋。咁2房嘅話咧就2000蚊。喂，而且聽聞唔好租喎，一房出嚟好多人已經租。係啦，冇錯，因為我哋周邊咧亦都好多嗰啲電器嘅企業啊，咩 TCL 啊嗰啲都有齊晒。咁呢啲人都要住㗎，係嘛？啊，咁所以我哋呢邊咧其實係非常之好好租嘅。
好啦，Tony，咁我哋就睇完樓啦。咁正啊！點啊？正！嗱，我啱啱喺片頭嗰度講錯嘢啊！報錯價，唔係40萬啊，係369000都已經有啦。其實咧係銷售姐姐冇話俾你聽嘅啫，啲好物咧沉歸底嘅啫，係啦，佢嚟到先俾阿經理價你。369000。係啦，因為呢啲價咧唔係話個個都輸出嘅嚇。同埋有埋裝修啊！係啦，有埋裝修，仲要1年嘅管理費。係啦，送埋管理費，送裝修，呢度配套其實都強嘅。深圳啲配套也不過如是，商場、地鐵呢度係爭地鐵啫，但呢度有城軌。係啦，冇錯。下邊呢個商場咧係60萬平方啦，因為幾年前我都嚟過嘅。咁其實咧當時我都好擔心呢度嘅配套嘅。咁但係今日我嚟到呢度咧，發現已經有一個咁大型嘅商場，裏面有大型嘅超市、食肆、行街，完全係冇問題。放心推啦，全部冇問題。放心推啦。冇錯，同埋仲有一個有 IMAX 嘅戲院，仲有個冰雪世界，小朋友最中意嘅。咁就配套咧係齊全晒嘅。即係其實對應晒啦。其實配套之前又話呢度有啲咩，其實我哋都有少少保留嘅。都有擔心㗎，會唔會有㗎？咁而家係有啦，真係有嘅。而家2期仲擴建緊嘅。係啦，即係所有嘅嘢全部睇得見、看得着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同埋嗰個鐵路啦，就喺我哋隔離嘅啫。呢個城軌咁，無論我哋翻珠海又好，去廣州又好，甚至乎轉翻高鐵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就講緊30幾萬就可以有呢啲咁嘅配套。36.9萬。鐵路旁雙床上蓋。係啦，30幾萬。唯一嘅缺點啊，唯一嘅缺點就係冇地鐵啦，係啦。不過你中山嗰啲就唔會有地鐵㗎啦，有城軌㗎啦。除咗冇地鐵，其他全部都有啦。冇錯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樓盤咧，如果你話真係平平地，唔好話30幾萬啦，40萬啊，其實買到一個咁樣嘅地方咧，我覺得係物超所值嘅。退休，冇錯，真係 OK 嘅嚇。咁首先我哋一定係退休自住，咁你話投資就之後嘅嘢嚟嘅。係啦，冇錯。退休自住一定係一流嘅。係啦，係一樣嘢咧，要提一提就千祈唔好喺羅湖上車，好似我咁樣啦，坐嗰啲咩樣樣巴士，唔好喺羅湖。係啦，喺福田又好，前海又好，都唔喺羅湖啊。因為前海其實咧過嚟係好快嘅，大概係個半鐘到嘅時間咧，都可以到我哋呢個樓盤嘅。咁啊非常之方便，福田都得嘅，福田口岸。同埋咧，俾多個 tips 咧，如果呢度翻落去咧，去到福田口岸嗰邊咧，建議提早2-3個站喺前海落車，特別係香港公眾假期嗰陣時，塞車塞到暈，早啲喺前海嗰邊地鐵站咧，翻去深圳灣口岸、福田口岸會方便好多，慳時間好多。係啦，又話可以喺呢度又或者可以喺我哋隔離呢個城軌站，可以轉翻去呢個中山北站啦，同埋呢個廣州南站，跟住再轉翻高鐵，翻去我哋嘅深圳北又好、西九龍都好啦，都係好方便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嗱，不如咁樣啦，咁有啲乜嘢咧，可以打電話揾我 Andy 鄭啦，同我 Tony 啦攞資料，亦都可以上去荃灣嘅南豐中心親自6187係啦揾我哋嘅，好嘛？咁今日到呢個為止先啦，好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嗱，依家咧就係3點52分啊！咁我就喺呢個海納分城咧，就翻呢個福田嘅。咁我今次睇下咧，要個時間要幾耐啊？咁轉頭見。嗱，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福田口岸啦。咁啊，而家係5點8啊，5點8。咁我哋大概係用咗1個鐘頭零9個字10個字到嘅時間咧，就嚟到我哋呢個福田口岸啦，福民地鐵站啊。咁我哋去呢個前海灣咧，就係用咗1個鐘頭嘅時間；去呢個深圳灣口岸咧，就用咗1個鐘頭零4個字嘅。咁但係我哋嚟到呢個福田口岸咧，其實係唔需要咁耐嘅，因為咧啱啱喺深圳灣口岸嘅時候咧，師傅就去咗個 toilet，咁同埋咧深圳灣公園嗰度咧就塞咗一陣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估計一個半鐘頭到嘅時間咧就可以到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千祈就唔好喺羅湖出發，因為今朝我就瀨咗嘢㗎啦。因為好多個站嘅，我哋喺深圳都玩咗成個幾鐘先離開深圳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如果出發或者翻嚟嘅話咧，都係喺福田口岸又或者深圳灣口岸咧就會最方便同埋最快嘅。